歡迎大家睇呢個東岸生活誌。咁我而家係喺加拿大嘅東岸一個城市叫做 Halifax。咁今日我講一個嘅題目呢，我諗呢好多香港人都會有興趣嘅。咁就係乜嘢呢？就係買屋嚇。哇！香港人對於買磚頭啊、買屋嚟住、買屋嚟租、買屋嚟炒咧，真係一講開咧，就大家咧都好有興趣。喂，樓市點啊？咁我就唔係講呢度嘅樓市住嚇。因為咧，喂，加拿大而家呢一度嘅樓市咧就唔係咁好嘅啫嚇。因為咧就經濟咁樣咧就掹住。咁我就唔係講個樓市，我係講真係細微一啲啦，係買屋邊一種嘅屋咁同埋呢一度嘅本地人唔係華人嘅一個嘅習慣嚇。咁係乜嘢咧？係喂，如果即係一個人到病到咁上下啦，老人家好乜嘢都好啦，都知道喂，都即係就嚟咧都要預備呢一個最唔好嘅情況啦咁。咁如果喺香港嚟講咧，我唔知其他地方咧，喺香港嚟講咧就喂，千祈咧就唔好俾個老人家好乜嘢好啦，喺你住嗰間屋係過身，因為點咧？喂，間屋死過人咧，就你好難係賣得出去嘅。咁呢一個咧係起碼喺香港人嘅中間咧係一個嘅共識嚇。咁如果即係老人家係病啦，或者即係都年事已高啦，咁點算咧？咁通常咧就送咗去醫院。咁病咧好多咧係即係住醫院咁樣咧喺醫院過身嘅，或者咧係老人院喂，老人院即係個個都老啦。咁就算唔係話病得唔清唔楚都好啦，都即係身體嘅機能咧會慢慢衰退。咁喂，即係有得幾多個人係過100、110噶咁，但係過100嘅、110嘅，你都知道嗰一日咧都會嚟噶嚇。咁所以老人院過身冇緊要，醫院過身冇緊要，千祈就唔好喺屋企過身，因為咧就係影響好大。你以後咧嗰間屋就賣唔到，好多香港人就唔會買嘅，或者你係俾人壓價壓到唔清唔楚咁。而家香港樓市亦都唔係咁好，仲要係咁樣俾人壓價咧，就好唔掂咁。即係唔會話喺香港人嚟講咧，就唔會話老人家咧，喂，係等佢喺屋企過身啦咁。咁喺加拿大又點咧嚇？你買屋嘅時候會唔會問下個經紀？喂，你間屋死過人未㗎？咁個經紀咧，即係唔係話佢唔做嘢，唔係話佢唔乜嘢，佢係真係唔知㗎嚇。因為咧呢一度咧係唔使報㗎喎，除非因為一陣間要話謀殺案咁個個都知啦嚇。一陣間呢即係如果係即係自然嘅，或者係有啲咩嘅係冇人會講，而且咧係喂真係唔使講㗎喎。呢一度係同香港唔同啊，唔使申報嘅。咁所以咧個經紀律師呢一啲咧就未必會知㗎嚇。好啦，咁樣嘅時候，呢度咧就好多避忌嘅。喂，咁如果真係買咗間屋舊時嗰個嘅屋主咧係喺呢度過身，咁雖然係自然過身嘅，都喂好唔老禮嘅咁。我就講下呢一度嘅習慣係點啦。即係如果大家係
喺醫院探過病人、探過老人家嘅咧，就知道咧呢一度嘅醫院咧就好鬼死嘈噶，係真係好鬼死嘈嘅。唔係話呢一度嘅醫療系統唔好啊，咁因為醫院係真係好多都係病人啊，好多你無論係乜嘢病都好啦嚇，有好多護士啊咁樣樣係，就算你有私人房都好啦，外面都好嘈嘅，隨時一間房就係2個、3個、4個人咁，唔係淨係你喺度休養嘅，外面好，房裏邊好咧，嗰啲護士啊、護理人員咧都係黐車咁轉啊，同埋你都知啦，醫院嘅房咧就冇得鎖門嘅，起碼喺呢一度啊，咁樣樣咧，咁啊，因為有咩事啲人可以即刻嘭一聲入咗嚟啊嘛嚇，咁所以咧就外面啊咁咩護士嘅 station 啊、護士站啊乜乜啊，咁啊啲人啊好鬼死嘈啊，真係好鬼死嘈，就算夜晚都好嘈噶。咁嘅時候咧，即係如果，你係真係一個嘅已經係好唔掂嘅一個嘅病人咧，就真係即係到最嬲尾嘅時候都冇安靜嘅時刻㗎。咁呢一個咧就唔係即係對嗰個嘅老人家啊病人咧唔係好事，同埋咧就你唔可以咁，就算你明知啦個老人家都差唔多嘅時候，係會叫你哋啲家人啊咁樣樣咧嚟同佢講再見，咁但係咧都因為嗰個房咧始終都唔係話認真大啊啲人，咁所以咧就唔係話咁多人可以一齊嘅嚇，咁就算一齊咧都即係有一個嘅限制嘅嚇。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嚟講咧，就有2個方法啊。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就算嗰個已經年長嘅嗰個長者或者佢嘅家人咧都話喂，安排佢返屋企，喺屋企咧係過身咁。咁呢一個咧，我自己亦都有親戚朋友舊同事咧，都係咁樣做㗎，係真係特登咁揾架救傷車咁喺屋企咧就有即係租一啲醫院即係嗰啲嘅病人床啊，啲 equipment 喺晒屋企咧，咁樣樣咧就即係等嗰個嘅老人家好，病患者好啦，就即係唔好話因為傳染病咁冇得講啦嚇，咁但係咧即係如果即係老人家咧，咁就等佢喺屋企安安詳詳、正正局局，唔使啲人黐車咁轉嚇，咁樣樣咧就喺屋企係休息嘅，同埋咧屋企嘅家人親朋戚友咧可以真係同佢係講再見，咁呢個係好安詳嘅一回事嚟㗎，係如果係安排得到咧，喺屋企過身啦，喺呢一度咧係好普遍嘅一回事，亦都可以話係好多呢一度嘅人咧係揀嘅一回事啊！第二個方法咧，我唔知香港有冇，就係 hospice， 我都唔係好知道中文嘅譯名係乜嘢。咁呢一個咧係我都認識有人喺嗰度係可以安排得到。咁呢一個咧，我好似係一個善終嘅服務啊！我好記得我有一個即係嘅親戚臨到佢真係都明知都係呢1-2個禮拜㗎啦。咁醫院方面咧就同佢就安排咗喺 Halifax 呢度嘅一間嘅 hospice 咧，係就擺咗係佢喺嗰度，咁嗰一度咧就都有醫生咧喺度嚟係輪嘅嚇，咁同埋有一啲嘅護理醫護咁樣樣，咁但係呢一個就唔係醫院，我好記得咧喺呢一個嘅親戚嘅時候咧，咁佢一入
入到去嘅時候咧，嗰個醫生 hospice 自己有佢自己一 team 嘅醫生，佢第一句嘅説話佢收嘅時候咧，咁就佢同呢一個嘅老人家咧就講呢一個咧係 hospice 咁呢一度咧唔係醫院嚟得呢一度嘅人咧係預備咗會死㗎啦，咁佢真係好直接㗎People come here to die 咁佢真係好直接嘅咁樣同呢一個老人家講嘅，咁呢一個老人家亦都係接受嘅，咁因為都自己都知發生乜嘢事咁喺呢一度咧就話到明咧就唔會有乜嘢嘅急救乜㗎，咁即係等到嗰個嘅老人家咧就舒舒服服咁好靜㗎同埋咧係即係食嘅嘢都有，咁但係通常咧到咁嘅最後嘅咧都唔會話有啲乜嘢好送俾你食㗎啦，通常呢啲咧係即係吊呢一個嘅嗰啲營養包係唔食到嘢、唔飲到水嘅人㗎啦咁同埋咧佢屋企嘅人咧，咁嗰一個嘅 hospice 咧，樓上咧係有客房㗎同埋咧有自己嘅廚房嘅，咁可以自己咧係嗰陣時咁即係要用個 microwave 興翻熱啲嘢，咁自己喺度咧係即係配喺嗰度瞓覺，咁配嗰個嘅老人家㗎咁即係都預咗呢一個幾個禮拜、一個禮拜或以內咧，都係差唔多啦。咁咧就送去呢一啲嘅 hospice 咁喺我呢個省咧，你話醫療係好係唔好都好啦我可以講一句，就算呢一度嘅嗰啲醫護醫生都話：喂，你即係點樣話？喂，呢一度嘅醫護喂係唔係咁好咁？但係呢一度呢一個嘅 hospice 呢一個服務咧，可以話咧係真係十分嘅好即係一個人到最後嗰幾日咧，咁係真係唔好即係搞埋咁多嘢咁嘈咁樣咁所以咧，就算嗰個嘅老人家自己係諗住喂係喺自己屋企喺自己好familiar 好即係知道嘅環境、熟悉嘅環境嚟走人嘅好，或者咧有好多嘅親朋戚友都可以慢慢逐個嚟同佢講再見嘅都好啦咁呢一個咧係可以話咧係呢一度好常見嘅事，咁所以咧。如果你係香港嚟嘅人嚟到呢度買屋嘅話咧，你就問下嗰個經紀，喂係有冇死過人？咁嗰個經紀唔答，唔係因為嗰個經紀想遮瞞好多時咧係佢哋係唔知，而且咧係冇辦法知嘅，除非真係有咩內幕消息冇得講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即係如果你係咁鬼死避忌嘅咧，你就要不如就買新屋新樓啦如果唔避忌嘅，咁就冇避忌噶咁你都知啦，即係喺我自己嚟講咧，呢個即係如果係過身咧之後，即係有啲乜嘢哇咩妖魔鬼怪邪靈附體鬼屋呢一啲咧即係如果你哋信咁冇得講啦，咁但係咧喺呢一度嚟講咧，大多數嘅人咧都唔會係咁介懷嘅